甲醛測試。咁今日咧就喺啲單位清潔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揀啱時間過嚟做一個甲醛嘅測試。客戶咧都非常之想知道咧，我哋嘅產品測出嚟嗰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咁我哋咧就揀咗主人房衣櫃，因為呢個係一個重點嘅區域。咁我哋咧就會放到喺個櫃入邊。咁甲醛嘅要求咧就係最少啊，你都要有48小時，同埋一個密閉嘅空間。咁我哋會將櫃門閂咗啦，同埋咧呢個空間嘅門窗都會閂晒。48個小時後，我哋再翻嚟呢度睇下個效果係點。48小時過後，咁我哋翻嚟主人房，咁啊做翻個開箱，咁睇下咧甲醛測試嘅數據係幾多啦。咁而家睇到咧，佢係0.005。咁我哋根據現有嘅新國標咧，0.08嚟講咧，我哋而家係接近係已經係冇甲醛㗎啦。咁喺呢個甲醛測試入邊咧，咁就完全冇問題啦，客戶亦都放心啦。咁如果有興趣了解我哋更多，可以 click 入以下網址，或者喺 Facebook、YouTube 揾到我哋。拜拜。